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。今日上到嚟火炭御龍山介紹一間呢係三房套廁嘅單位。咁呢一個單位呢就係大單邊啦，係淨係呢一處呢先係咁嘅間隔嘅。最重要呢個景觀呢係超級靚嘅，全個河景馬場景270度，廳同埋房都睇晒㗎啦。向正東南西南，第二個單位揾唔到㗎。